今年三伏天又熱又多雨水，鍾意食熱氣嘢又成日捱夜，煲呢個湯就啱晒啦，味道仲好鮮甜添。天氣熱成日飲凍嘢，我哋嘅身體就會比較寒涼。準備啲綠豆同薏米，用白鑊炒一炒，自然就冇咁涼啦。咁樣又解暑又唔會太過寒涼。炒完之後裝起，用溫水先浸20分鐘備用。準備啲瑤柱，用溫水先浸20分鐘，咁樣個湯會鮮甜好多㗎。買咗啲煲湯豬骨，洗一洗佢，凍水落鑊。落一啲薑同酒去腥，先飛一飛水。撇走啲浮沫，撈起啲豬骨。我哋準備開始啦。飛過水嘅豬骨，再加啲粟米，啖湯就會更加鮮甜。記得唔好漏咗啲粟米鬚啊！綠豆薏米。頭先浸過嘅瑤柱，呢個時候都放埋落去。浸瑤柱嘅水記得唔好浪費啊！記得放一片薑片中和一下。加入滾水，水嘅高度基本浸過啲湯料就可以啦。吸蓋細火先煲1個鐘。趁煲湯嘅時候，我哋先準備個冬瓜。冬瓜揀啲黑皮嘅，咁樣就更加消暑。我大概準備咗400克冬瓜，記得唔好去皮啊，咁樣先可以去到消暑嘅效果。我哋盡量切薄片。呢個時候湯已經煲咗1個鐘啦，咁我哋開蓋，將啲冬瓜放埋落去，吸蓋細火再煲15到20分鐘。夠鐘，一打開就有海味嘅香味啦，味道鮮甜又濃郁。只需要簡單俾啲鹽調下味。今年嘅三伏天又長又熱又多雨水，記得飲返碗啦。夏日消暑靚湯分享俾大家，希望你哋鍾意啊！記得幫我點讚、訂閱、share 俾朋友。